荔枝熟啦，好快得米啦！大家好啊，今日係5月30號，我果然目前嘅妃子料呢逐漸成熟啦，上咗萬薑紅，過多幾日呢，等佢熟多啲，就一齊去摘啦。有啲粉絲問未紅頭現身嘅可唔可以一齊去噴萬薑紅？係可以嘅，你全園有4-5成紅頭現身嘅就可以噴萬薑紅啦。萬薑紅係高能甲嚟嘅，紅頭現身我哋就噴上去，中細果亦都會跟住膨大嘅。萬薑紅係可以同時膨嗰隻色嘅，冇係講嗰啲細嘅噴上去就會冇得大，嗰啲細嘅噴上去亦都會跟住膨大嘅。噴萬薑紅可以促進着色，上色昆人。你睇嗰啲果上得幾昆人，黃底嘅，提高糖度，提早上市。萬薑紅一包係兌水400斤嘅，30斤水係加15克或者17毫升。有準備用萬薑紅嘅朋友就揸緊時間備好，快遞需要3-5天時間嘅吓。溫馨提示一下，大家一定要認準係小某標嘅萬薑紅，認準包裝，因為依家呢係有好多山寨版嘅，所以大家一定要認準啊！睇我哋啲顏色，黃底嘅，鮮紅嘅，加油！